回翻轉頭先，余展南、鐘樂安。Mẹ bọn này đúng mất dạy nhỉ. Thì mẹ lượt đi đá tưng bừng không, lượt về mẹ anh em nhồi một đống góc đéo đá. Mẹ mất dạy đéo chịu được. 6 phút bù giờ, 6 phút 3 góc nào. Mẹ 攞翻上個波去埋㗎啦，叫到添啊！哎呀，可惜呢球波啊！係啊，但係咧就腳面啊，彈個直線埋去就冇用。解圍先，呢邊嘅余志林唔好搞咁多，佢話，因為都呢啲波咧一不留神咁啦，俾對方就篤到個波就好危險啊！始終都係打少個嘅優勢冇咗嘅，咁啊仲要俾對方而家係追翻球，成個形勢係逆轉咗㗎。就算1-0都好，打少個時間咧都係會逆轉㗎啦。咁如果打和的話咧，咁啊講到會有8分嘅，咁孟加拉會係2分。咁至於新加坡就5分啦，印度2分啦。咁啊新加坡對印度未踢㗎嚇，今日晏些少先至會10點鐘開波。咁睇埋咧就新加坡對印度嘅賽果啦，先至知道啦。經過咗4輪賽事之後個最新嘅形勢同埋啲分差係點？都係印度隊，謝家榮。呢啲啊感動畫面啊嚇！無論贏波抑或和波，我哋繼續支持啊，永不放棄。咁所以你有大腳就啱踏咗出去橫邊界外，冇問題嘅，守好佢。咁當然就好事嚟嘅嚇，啲球迷睇波而家，只要球隊嗰個拼搏精神喺度嘅話咧，球迷咧就收貨㗎啦。其實呢兩場入球即係入場嘅數字方面咧，我個人係相當開心同埋感動點啊，4萬幾。以往我哋好多比賽 A 級賽事都好，我哋連坐爆旺角場都唔容易，但係而家我哋4萬幾人入場支持港隊，呢份熱情 keep 落去埋陳俊一，繼續去通埋香渠一棍，哎呀通唔晒啊！原來最後俾托普啊偷走腳下球，李思航即刻逼翻埋先㗎啦，係咪食咗對手一爭？哦，咁啊俾翻都係孟加拉波喎。國政幾人入去通埋香渠一棍，哎呀嘅，不過球證應該俾咗孟加拉嘅罰球。高起咧就托普嗱，因為嗰邊都知道打多箭頭添㗎啦。啊，係咪聲高波長傳埋去？哎呀，冇問題，頂得住先啊！好嘢呢球波啊，防守呢個波都冇。再一個遠射，改變少少方向，球速啊偏慢，益晒門將謝家榮。呢個波咁樣做埋都冇罰啦，個波好在就射埋冇咩力，咁啊應該都好大機會啦。咁啊打和1-1啦，咁啊得翻嗰分零鐘，1分鐘到啫。第二個去到喎，哎呀呢個波吹罰翻轉頭，個波攞到㗎嘛球證，竟然個波吹罰翻轉頭啊！